我哋依家去行沙姆咧，終於都唔使再去珠海嗰邊啦。咁中山終於迎嚟我哋嘅首個沙姆會員商店。咁你睇下我身後嗰邊就已經起得七七八八噶啦。喺9月份咧就會正式開業。咁我哋今日要睇嘅樓盤咧就係我哋嘅沙姆會員旁邊。咁而且咧係準現樓，3萬蚊首期就可以買到大裝修嘅大4房啦。咁我哋接下嚟去現場即時睇睇。咧係位於中山市中心呢邊嘅。咁無論佢嘅配套啦，定係交通都係非常之完善噶。咁交通咧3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嘅高鐵站中山北站嗰度啦。而且咧5分鐘之內就有2個直通巴士站點喎，可以直接翻香港嘅太子同埋荃灣嗰邊啦。咁而且呢個項目咧雖然唔係特別之大吓，咁開發商俾到我哋嘅園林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靚噶，有高低錯立嘅園景啦，同埋水景。好啦，我哋轉頭上去示範單位嗰度睇睇。哇，上到嚟先知道，原來呢度107方可以做到4房2衛噶喎，得房率去到105%啊！成個戶型送咗26個方俾你，點解會實用率咁高呢？嗱，首先呢個位置屬全贈送俾你噶。咁呢個開發商咧，除咗呢個項目咧，除咗得房率比較高之外咧，咁佢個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。我哋一齊出去陽台嗰邊睇睇。嗱，陽台呢邊可以望到好靚嘅綦江河，我哋嘅中山母親河啊。咁好個景觀配上大嘅陽台，有7米大嘅陽台，係非常之正嘅。嗱，唔單止陽台嗰邊可以睇到靚景觀啊，我哋嘅主人房都可以睇到咁靚嘅景觀。咁每日一朝早我哋一起床一睜埋眼就見到我哋咁靚嘅景觀，心情都係非常之靚嘅。